少女藏刀，少女藏刀，你覺得點解？笑係假嘅，佢真係藏住一把刀。差唔多。佢表面係笑嘅，笑係你見到噶嘛，笑容啊嘛，係咪？但係笑容嘅裡面，你係見唔到噶嘛，藏住把刀，係咪真係假有一把刀喺度呢？唔係，呢一個係虛設嘅、虛擬嘅，即係佢嘅意思係話，表示係表面上係好好，但係裡面呢唔係真係咁嘅。形容表面和善，內心陰險毒辣。呢一個內心陰險毒辣就係呢一把刀啦。但係因為佢喺內心嘅，所以藏住佢，明唔明啊？所以藏係解內心，即係收喺入面，你唔知嘅。刀嘅意思就係陰險毒辣啦。形容佢表面係好和善，就係笑啦。笑係喺表面顯而易見嘅嘢啦，係咪？少女藏刀就係表面係哇，即係用英文就哇好 kind 啊，好 friendly 啊咁樣啦，係咪？好 nice 㗎，但係咧原來唔係㗎，其實佢係好壞㗎，裡面好陰險㗎。OK， 我哋睇下個例句先。我和達輝相處融洽，沒料到他少女藏刀，在別人面前中傷我。呢句嘅意思就係佢同個朋友平時相處係好好啦，好融洽啦，係咪？但係佢喺人哋嘅面前，即係佢背後喎，佢唔知啦，係咪？中傷佢。呢個就係少女藏刀啦，即係佢對住佢嘅時候係好好啊嘛，係笑，但係喺人哋其他人面前啦，就係中傷佢，就係用刀，即係陰險毒辣，明唔明白？第句啲2嚟啊！一話平時對我十分友善，但人人都提醒我要防他，難道他真的是個少女藏刀的人？即係話朋友咧，平時對佢係好好，但係人即係其他人啦，都提醒啊，你要小心呢個人啊！佢呢個係一個類似問題嚟嘅啊，唔通佢真係少女藏刀？即係唔通佢真係佢嘅同我平時嘅友善係假嘅？其實裡面佢唔係一個咁嘅人。明唔明啊？咁佢近義詞係口蜜腹劍，口蜜腹劍近義詞，但係咧，我覺得係唔同嘅。點解咧？少女藏刀咧，其實係可以解純粹你覺得佢睇落係好友善 ，OK， 但係背後底裏唔係。但係口蜜咧，其實係呢個蜜咧係蜜糖個蜜。即係可以解話口甜舌滑，即係講説話，佢對你去講一啲好好嘅説話，甜言蜜語，明唔明啊？口蜜嘅意思就係咁啦，即係個嘴巴講出一啲好好聽嘅甜言蜜語、好聽嘅説話，但係背後當然都係相反啦。腹劍就係即係都係同呢個藏刀嘅意思一樣啦，背後其實係陰險毒辣嘅。呢一個係解少女藏刀咧，就係解面上係友善嘅，口蜜就係用口去講一啲好嘅説話，明唔明白？個分別喺呢度，差唔多啦個意思，但係用意有啲唔同。少女藏刀就係解表面係好友善、好 nice、好和善，但係背面係相反，係好陰險毒辣嘅。OK， 明唔明白？好。